手，帶你越過苦困寂寞，打開你心門，投靠在主愛裏，脫離黑暗，進入永光裏。歡迎收睇《星火飛騰》。近年韓劇大熱，主角往往都係青春偶像、俊男美女，愛得恩怨纏綿、難捨難離。大家都睇得好刺激、好投入。可能因為喺現實裏面，愛情嘅故事往往都係細水長流、平淡似水。我諗每個對愛情、對婚姻有憧憬嘅人都會諗過自己同埋另一半老咗嘅時候會點樣嘅呢？我哋今集嘅嘉賓 Irene 由細到大見到老人家拖住手仔行街，都會好羨慕嘅。當佢走過半個世紀嘅人生，今日佢同丈夫亦都成為人哋眼中可以羨慕嘅一對。都係自己一個人嘅，好似多人合咁樣。有時啲弟兄姊妹咧都會見到我自己咁孤單咧，有咩活動都叫我去。見到一啲特別老人家咧，兩個咧拖住手行街，互相扶持嗰種咧，我好感動嘅。我睇到嘅時候，我會有啲眼濕濕眼淚嘅嚇，因為我覺得我好似嗰陣時嚟講係冇機會咯。孤零零、冷清清，黎潔蓮 Irene 喺44歲嘅時候跌入人生嘅低谷，離婚之後一個人，加上係長期病患者，仲要賣樓搬出去租樓住。結咗婚22年咧，就未曾試過出去出邊租樓，同埋嗰陣時我有我哋冇小朋友啦，但係其實我有3隻狗啊，嗰3隻狗其實咧對我嚟講係好親嘅。我租唔到地方，我成日同人講嘅時候我有3隻狗，佢又唔會睬我。好多時都一個人嘅。晚餐咧，其實就一個麵包有一餐，一碗麵有一餐，好少煮飯食。同埋咧嗰種痛咧，有時夜晚黑咧瞓覺嘅時候咧係瞓唔到覺嘅，因為喺張床嗰度咧，你唔知你點樣轉個位咧，其實都瞓唔着嘅，覺得個人好辛苦啊。離婚嘅痛尚且有時間可以沖淡，但身體嘅痛卻係 Irene 長年累月嘅折磨。自從19歲確診類風濕性關節炎開始，佢就成為藥煲。手嘅關節咧係有腫啊，有時左手痛完，跟住又到右手又痛。後期咧啲手嘅關節咧啲踭啊、膊頭啊、膝頭哥啊、牙膠啊，其實咧都有唔舒服，都痛喎。咁當然啦，有痛梗係睇醫生，抽血驗咗3次咧，先知道咧嗰個結果啦嚇。咁當時就話我患咗呢個類風濕關節炎嚇。咁嗰啲病原來係一啲即係身體免疫系統嗰個問題嘅，咁係冇得醫嘅。食咗啲藥咧都其實消炎止痛，其實都唔係控制得到嚇。個關節咧都係痛到咧，有時唔覺意嚇，俾啲小朋友撞到咧都會流眼水嘅。兩個膝頭哥都腫晒，咁咧就踎唔到啊嚇！正式所謂嗰陣時話喺地下有嚿金，我都踎唔到嚟實嘅。人哋行樓梯啦，我係好似我嗰陣時都好似啲老人家咁啊嚇，落完一級，即係唔可以2隻腳咁樣落嘅喎。行路又係啦，人哋可能行5分鐘嘅路咧，我咧需要行成半個鐘頭啊，先至行得到。嗰陣時覺得點解咁辛苦咧？醫生話係咁噶啦，嗰啲病漸漸都會只係越嚟越差，甚至係即係影響到行唔到路啊，啲關節咧就歪晒啊。啱啱做嘢出嚟1年咁後生，醫生話我呢個病冇得醫，仲有咁多年我點過咧？所以嗰陣時咧我都會日日都好唔開心，日日都會咧流眼淚。無論係中西醫定係古方偏方，只要有希望 ，Irene 都會去試，甚至不惜飛到外地，但求一拜。睇鐵打睇咗成連續睇21日啦，21日都係敷鐵打喎。點敷咧？嗰陣時啲手咧敷咗4隻手指咁包住啦，手踭咧又會咧即係
包住一貼膏藥咁樣啦，膝頭哥又包住啦咁啊包住晒咁樣，好似無賴醫咁。每個禮拜咧都會去針灸嚇，咁嗰個針灸嘅醫生話：你都係一個針包嚇，度度都可以針。咁我媽嗰陣時咧都會話邊個菩薩靚，咁我就同我去邊度拜，跟住燒咗啲符水飲咁樣，其實都幫唔到自己喎。咁有人話咧泰國拜四面佛好靈嘅，咁我又專登過去。最重要係一個人咧，希望人開心啲嚇，因為有時睇嗰個醫生唔好，拜嗰個菩薩唔好，人哋話好喎，咁我又要去拜啦，跟住嗰個醫生好喎，又去試藥啦，即係從頭咧啲嘢又要再嚟過，個人咧其實係好唔開心嘅。點解我咁慘咧？我都係曾經即係諗過係死咗算，又諗下邊種死嘅方法咧係比較舒服喎。咁但係其實又好驚啊！其實講原來死都要一個勇氣。21歲嗰年 ，Irene 結婚，又有穩定嘅工作，但偏偏病痛嘅折磨令佢慢慢失去笑容。直至27歲嗰年，有同事介紹佢睇杏林子寫嘅《杏林小記》。杏林子咧都係原來有我嗰個病嘅喎，都係患有類風濕關節炎。咁而且佢比我仲嚴重嚇，佢咧有90%嘅關節咧其實都唔喐得嘅嚇，佢要坐輪椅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要即係有時佢話好似飲杯水咧，揸杯水飲到成45分鐘。點解呢個杏林子佢個情況仲差過我？但係佢竟然寫咁多個書去到鼓勵人去面對生命咧？咁原來佢俾我發現到佢原來係信耶穌嘅。我同事又叫我翻下教會，好啦，咁啊跟佢翻咯。聖經有句説話咧，佢話喜樂嘅心咧就係良藥。憂傷嘅靈咧，使骨枯乾。嗰陣時其實我唔係唔想開心喎，但係我開心唔到。我好想唔喊，但係咧其實都唔得喎。但係而家咧係，我都信咗耶穌之後，將自己嘅憂慮啦交俾神啦，係禱告啦，求神去幫助啦。咁咧個人就開朗咗。有張相係我去泰國拜四面佛嘅時候，好瘦啊！咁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我又記得喺大約1年零之後咧，我去日本旅行嗰次。跟住影翻啲相睇翻，咦，個人好精神㗎喎，咁所以覺得原來真係信咗耶穌係個喜樂嘅心咧，係好容易流露到出嚟咯。個病咧就都仍然喺度嘅嚇，咁但係我好奇妙，我覺得一樣嘢，我以前曾經諗過要死嚇，但係咧我發覺咧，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個人咧係積極咗，好勇敢去面對同埋去接受自己有種嘅病。Irene 開始好願意同人分享自己患病嘅經歷，之後佢仲辭去做咗15年嘅穩定工作，報讀為期2年全時間嘅本地宣教課程。每日8點鐘咧就會喺裏邊祈禱嘅咁咧其實個個都會跪喺度咧去到祈禱咁樣，唯獨我自己咧就因為我嗰陣時膝頭哥都唔舒服嘅，係唔可以跪嘅。咁我又覺得自己，我可唔可以跪咧？又為呢件事去祈禱。喺屋企嗰陣時候咧，就喺張床度試下跪喎。咦，神又聽祈禱喎，我又可以跪到喎。咁我就之後咧就喺早禱會嘅時候咧，我就都同佢哋一齊去跪喺度祈禱咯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神蹟嚟嘅。短宣畢業，打開報紙又見到一份工作喺教會做方幹事，負責一個長者團契啦，同埋都會去教主日學啦咁樣咯。咁裏邊有同埋教會一啲弟兄姊妹有時出去有啲佈道活動啦，又會去到出隊啊，去到傳福音啊咁。我覺得呢啲都係可以用到神俾我嘅恩賜。所以雖然有病，但 Irene 一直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，有丈夫同度病患。佢從冇諗過婚姻會喺一刻間破裂。我啱啱有病嘅時候咧，都識咗個男朋友。我哋拍拖嘅時候都諗過結婚，甚至記得佢媽媽都話：阿蓮佢有病嘅喎，第日會唔會同你生唔到 BB 啊？咁樣咁嗰陣時，我個男朋友都會唔介意，佢話冇所謂啦，我哋即係相愛又得。但係後來咧，我都發覺原來佢都中意有細路仔。咁我喺讀完短宣之後咧，嗰陣時我都嘗試去生 BB， 試咗幾年，其實都冇小朋友。喺幾年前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到佢有啲
情況係好唔同嘅，就係佢平時禮拜六日咧好耐節差，禮拜六日嘅時候唔使翻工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後期咧佢成日都話會翻工嚇，翻上大陸做嘢。我識佢嘅時候咧，嫖賭飲出去都唔好嘅嚇，所以係一個好好嘅男人。所以咧我都冇諗過佢有任何問題嘅。咁但係咧佢如是者就差唔多5-6年嘅時間咧，都係假期嘅時候其實都唔係喺香港喎。咁我其實有個心喺度，究竟咩事咧嚇？佢會唔會好似啲人講有外遇、有第三者、有大陸有女人咧？有一次俾我發現到，點解有張相咧，佢攬住第二個女人，好開心嘅喎。咁我就問究竟邊個嚟㗎？點解會攬住佢咁樣？跟住佢終於話俾我聽，呢個係喺大陸即係一齊嘅女人，有一個細路仔係4歲，係佢個仔。我話嚇，我話你如果係同佢分開，我可以重新同你再嚟過。咁但係佢就唔想咯嚇。佢話我想同個仔即係申請個仔落嚟香港讀書。如果係咁，就要同我離婚咯。丈夫嘅不忠令22年婚姻告終。Irene 冇發爛冇哭鬧，一個人默默療傷。教會一班好朋友陪佢走過最艱難嘅日子。教會有傳道人話你可以寫信同佢傾偈啊嚇，你寫信去講翻你自己嘅感受啊咁樣。咁我就真係寫一封信咯。我記得我問佢你即係攬住第二個女人嘅時候有冇諗起我啊？你有冇知道我喺屋企去等緊你？你知唔知我有時喺節日嘅時候，其實我自己係點樣去度過？但係我話，既然你係即係喺信裏邊話，既然你去選擇咗要同我分開嘅時候，我話我都願神去祝福你。希望你就盡翻做一個好丈夫嚇，去到關心翻你自己嘅妻子咯。我覺得其實我可以去講到呢句説話咧，都係出於神。回復單身嘅日子，Irene 好多嘢都要重新適應。喺最彷徨嘅時候，一位喺教會認識已久嘅朋友成為佢嘅救星。我有3日9嘅時候咧，成日冇人租屋俾我。咁咧後尾教會咧有個弟兄咧，佢就話見到我咁樣嘅時候，佢就話你唔好出聲，我同你去揾。咁佢真係去我揾，一齊同我去嘅時候，我真係冇出聲。佢就講，竟然同我租到層樓喎。跟住就揾一啲嘅機構去接收我啲狗，真係好感謝神喎。因為其實咧啲寵物其實唔係咁容易俾人收養嘅，但係真係好奇妙，我覺得呢個真係神話你放手，跟住俾翻我個應許，就有人去照顧咯。個弟兄佢就會幫我揾屋咁咧，佢就係 CT 啦，佢都係一個好識得關心人嘅人。自己能夠可以抽到時間去關心佢，咁可以見到一個人食飯，有時佢同我屋企有工人啦，咁我可以煮埋飯啦。佢相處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好開心嘅。佢本身自己都以前個太太咧都過咗身成7-8年啦嚇，咁佢自己係一個人，大家又可以去傾得埋喎，咁都覺得我哋可唔可以一齊？44歲嘅 Irene 遇上66歲嘅 CT， 一對寂寞的心，互相揾到心靈契合嘅另一半。呢段黃昏之戀，09年喺祝福聲中開花結果。佢大我成20年，會唔會大家喺有代溝啊，或者係大家相處得唔好啊咁？但係真係好感謝神喎。其實喺結婚之後，大家其實生活得好開心。嗰時會見到一啲特別老人家咧，2個咧拖住手行街，互相扶持嗰種咧，我好感動嘅。我睇到嘅時候，我會有啲眼濕眼淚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好似嗰陣時嚟講係冇機會。咁但係我真係好感謝神咯。跟住我就同阿 CT 結咗婚咧，就係好似做到係咁樣。我而家其實基本上就同佢一齊都係拖住手。我覺得呢個係神俾翻我另一個幸福嘅家庭咯。所以其實而家喺婚後，其實我重咗成20幾磅。小心啊！我得㗎啦。你個牌啊，以前做義工，我哋每個禮拜都會抹屋啊、執嘢啊嗰啲，成日都同我爭做家務嘅佢。即係我話等我做啦，你坐埋一邊啦。佢話唔使啊，佢你唔好做啊，你陣間整親啊。
我覺得即係好啦，我睇下能夠可以盡量做得幾多做幾多。買親嘢咧又係佢太錫我啊！有時真係而家我拎親嘢咧，佢就同我爭噶啦。佢話唔好啦，你手唔好啊，你一陣整親又話手痛啊，咁樣咧就同我爭攞嘢咯。咁有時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佢好錫我。有一個人陪住咯，唔使一個人孤單單。大家可以同一個生活，又可以朝頭早大家靈修一齊返教會啊，咁樣係好開心、溫馨嘅，即係個咁嘅感覺。佢都年紀大啦，最近都辭咗份工嚇，全時間做家庭主婦啦，咁可以多啲去煮飯去照顧佢。退休之後，我哋都會去到家訪啦，又會去做陪診啦，我哋都好多嘢去做嘅嚇。咁所以大家真係退休之後，其實嗰個生活其實都可以好充實嘅。今年係佢哋結婚5週年紀念，佢哋仍然手拖手周圍去。Irene 終於得到呢種相伴到老嘅幸福。信主嘅人真係有福嘅嚇。過去我喺19歲開始就有病嚇，咁甚至行路都唔好嚇，甚至諗過自殺嚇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喺生命裏邊，原來咧神咧耶穌基督佢真係嚟到呢個世界去尋找人嘅。我覺得我喺嗰種嘅無助嘅環境裏邊咧，耶穌基督去到尋找我。信咗耶穌20幾年啦，但我有呢個病情30年啦已經嚇，咁但係從外表睇，其實咧都唔覺得我係一個有病嘅人，係神嘅恩典嚇。因為過去真係買咩菩薩，其實都唔會幫到我。離婚嘅時候啦，喺一般人嚟講都會覺得嚇44歲你又有病嚇，你即係好似前路啊嚇，即係好似都唔會有想過有另一個家庭咯嚇。咁我會覺得係啊，即係其實我都冇諗過，但係咧耶穌會為你預備最好啊！佢覺得你有嗰種嘅需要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幫你去開路。邊個話愛情係年青人嘅專利呢？嗱，中年人、老年人一樣可以炮製甜蜜溫馨嘅愛情生活，好似 Irene 咁樣，嚟緊佢就會提早退休。都係想多啲時間陪下丈夫，照顧丈夫，享受溫馨嘅二人世界。Irene 特別珍惜而家嘅婚姻生活，尤其係佢跟類風濕關節炎糾纏一生，有病到想死，到而家可以笑住同人分享自己嘅病。佢好明白幸福唔係必然嘅道理。嗱，對佢嚟講，同丈夫可以拖住手仔四圍行，可以一齊做大家中意嘅事。平凡嘅生活都可以好幸福嘅，幸福快樂其實可以好簡單。聖經話：喜樂的心乃是良藥，憂傷的靈使骨枯乾。嗱，呢句經文就時刻提醒 Irene 要捉緊耶穌所賜嘅喜樂，無論人生遇到乜嘢嘅挫折，都唔使灰心放棄，只要同耶穌一齊面對，轉下眼又係新嘅一日，新嘅開始。就算人到中年，一樣可以活出精彩。嗱，呢個亦都係 Irene 嘅親身體會嚟嘅。有人話年紀越大，憂慮會越多，因為放唔低嘅包袱越嚟越多。嗱，如果你正係處於咁樣嘅狀態，我鼓勵你，好似 Irene 咁樣，將你嘅困難同埋重擔交晒俾耶穌。耶穌好願意，好似幫助 Irene 咁樣幫助你嘅。我而家邀請你合埋對眼，跟我同耶穌講幾句啊！親愛嘅耶穌，我承認我嘅人生裏面好多包袱，好多憂慮，好多重擔，特別係人際關係裏面，時時都令到我好唔開心。我冇辦法解決，我而家求你幫助我。我打開我嘅心門，我邀請耶穌，你進入我內心裏面，做我嘅救主。求你賜俾我平安，改變我人際嘅關係。多謝你愛我，主耶穌。Irene 話：認識耶穌係佢最大嘅福氣，一切困難都有耶穌同佢分擔。嗱，如果你都想繼續同耶穌傾下偈，或者喺生活上面、信仰上面有任何嘅疑難，好想揾人分享嘅，我哋好樂意聆聽同埋幫助你嘅。
嗱，歡迎你即刻打嚟 CBN 熱線，號碼係31883803。你亦都可以用手機短信，包括 WhatsApp、微信同我哋聯絡㗎。嗱，本地嘅手機同埋 WhatsApp 嘅號碼係65265508，而大陸嘅手機同埋微信嘅號碼係13143895508。如果你過去曾經透過我哋嘅節目改變你嘅生命，亦都好歡迎你打嚟同我哋分享㗎。嗱，我哋會送俾你《星火飛騰》第2輯家庭系列嘅 VCD， 希望為你帶嚟鼓勵。而家當你用智能手機開 CBN 嘅網頁，會進入我哋嘅手機版面。嗱，當中我特別向你推介《星火飛騰》5分鐘手機版，鼓勵你踴躍同人轉記分享，將呢一段短短嘅生命故事精華，透過新科技向人傳遞。喜樂的心乃是良藥，憂傷的靈使骨枯乾。打開你心門，投靠在主愛